呢個叫做白雪公主嘅雪白面霜。係。咁呢一個咧係冇化學成分、冇酒精，100% 純正澳洲，用咗20種澳洲嘅白鮮花，自帶益斑、美白、淡化黑色素沉澱同埋改善膚色嘅一個無害，連濕疹都用得嘅素顏日霜。佢係唔需要卸妝㗎，佢係一個面霜。咁咧佢有個素顏嘅功效，係1秒打造白雪公主級嘅雪白，仲要係唔係死白，仲要係咧唔似藝妓咁白啊！你睇下，係白淨得嚟，冇起條、冇黏立感，同埋仲要係有光澤㗎，係1秒打造澳洲嘅雪白。好貼，佢本身已經好白㗎啦，好自然喎。有冇知唔知咧？大家見唔見到我呢隻手未搽？呢隻手搽咗。幾咁自然，係啊！嗱，我想講咧，全面頸眼連身都用得嘅，呢一個就係白雪公主嘅雪白面霜日霜嚟嘅，朝頭早用嘅，係啦，哇！你就咁洗面得唔使卸妝，佢係護膚品嚟㗎。喂，我呢邊好黑啊，雖然啲搽完叻啊，恭喜！哇，犀利喎，冇得彈係咪啊？叻！係啊，犀利聽。呢邊搽完白幾多？真係犀利！真係嗱，呢一個咧冇酒精冇香料，同埋咧好似主任有玫瑰痤瘡都用得，孕婦都可以用，醫美術後都得。佢係一個冇防曬嘅一個咧雪白嘅日間美白霜。